大家好，我係阿茶。上一集同大家揾完潮牌之後，今集就會帶大家翻去我以前喺韓國做嘢嘅地方合井，一齊發掘合井嘅美好。跟住就會開箱喺房入邊有 SPA 浸浴嘅住宿。咁喺開始之前，多謝你撳入嚟呢條片，然後歡迎你嘅鼓勵，訂閱埋呢個 channel， 跟住可以順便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咁而家就去片。早晨，我哋琴晚住嘅酒店就係後邊呢一間叫 Amentisol Hotel。咁我哋呢間住一晚就1100蚊左右。咁但係住嘅環境比我哋琴日喺 Vocal Seoul 강남嗰間，即係新沙嗰間咧，係價錢都差唔多1倍。咁呢間個樓底又低啲，房又冇咁新，咁所以就如果大家 budget 許可嘅話，就可以揀啲可能1000零蚊至到2000蚊嘅酒店。咁如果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呢間其實住幾方便，因為佢係好近弘大地鐵站。而家我哋一朝早起身放低咗行李之後，我哋就會去合井食 lunch。因為其實我哋琴日喺弘大一路行街嘅時候，行到去合井嗰個 area，啱掂到合井，但係未去到合井入邊，其實佢仲有好多 cafe 同餐廳。咁但係琴日就唔夠時間去到嗰邊，咁我哋今日就會喺合井食 lunch。咁我哋而家就 call 咗 Uber， 咁就等佢架車嚟到就可以去啦。如果大家嚟合井，我建議大家喺7號出口行出嚟。跟住沿住呢個路口入去，就有好多合井嘅隱藏美食同埋 cafe。我哋今次嚟食 lunch 就係食我之前喺韓國返工經常嚟呢度食嘅 kimchi jjigae，係超級好食嘅。我哋啱啱坐低咗，其實而家我哋12點半嚟到，其實佢就係韓國人而家 office hour 嘅 lunch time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在座咧。其他台全部都係啲韓國人喺度食緊 lunch， 咁我哋係唯一一台遊客。因為我之前韓國返工 office 就喺合井，咁所以其實我喺呢一個 area 同鄭金玲咧喺度食咗好多次 lunch， 咁非常之推介大家，如果去完弘大都可以嚟埋佢隔離嗰個站，呢個合井站，因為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，有 coffee shop， 咁嘢食佢有菜包肉，有烤肉。泡菜豬肉鍋，即係我哋而家食緊呢個，佢冇弘大咁多大 brand， 但係佢合井呢度都有啲小店，咁所以時間許可嘅話，去完弘大都可以嚟合井行一行。食完呢個泡菜豬肉鍋之後，我就可以同大家行下合井，咁睇下究竟合井仲有啲咩咁值得嚟。咁我哋轉頭就再出去行下，食完飯之後。等3次。啱啱嚟咗呢個2人份嘅泡菜豬肉喎，佢上到嚟就係好滾，跟住佢又可以叫你煮一陣之後，你就可以食噶啦，好正嘅呢個真係。咁我哋嗌咗呢個2人份嘅泡菜豬肉鍋，其實佢入邊點解咁正呢？就係因為佢係原料5花肉嘅，剪到一嚿嚿，就再煮3-4分鐘就食得噶啦。然後佢仲有呢個紫菜，我覺得係畫龍點睛，你就可以揀勁多紫菜擺落去你個飯度，跟住撈埋呢個泡菜豬肉鍋嘅汁就超級好食，好好食啊！呢個真係黐線嘅。佢仲有豆腐啦，哎呀碎咗添，有豆腐，然之後一嚿嚿嘅呢啲真係勁厚嘅豬肉，佢仲要我哋2人份，佢俾咗3嚿豬肉我哋剪。呢啲泡菜係聞到炆到入晒味，係軟晒，跟住你仲可以加湯加飯，9000won呢個價錢食到咁樣嘅嘢，真係好 crazy 啊！我哋食飽啦，佢真係好 crazy 哦！我哋咁樣2個人食，都係18000 won 咋，仲要你飯無限 review， 跟住你紫菜又任拎，超抵食。推薦大家嚟呢度食非常之傳統嘅kimchi jjigae。食完身後呢一間 kimchi jjigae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行下合井呢個 area， 就可以順便同大家介紹下究竟合井有咩好食，有咩 coffee shop 好去。然後其實佢對面呢一間坡三嘅餐廳係專係食菜包肉，亦都係非常之出名。卡斯坡三佢呢個喺 Naver 都係4.3幾分嘅，好高分嘅。
跟住就係食嗰啲好靚嘅菜包肉，繼續行落去，因為我哋已經好飽，食唔到坡山俾大家睇。咁我哋繼續行落去睇下究竟有咩餐廳大家合井係可以食嘅。坡山對面咧就有一間係食中華料理，咁即係食炸醬麵啊、炸醬飯嗰啲。咁就係呢間叫做劈咪香。咁其實佢喺 Naver 咧都係4.2幾分，全部都係4分以上，所以美食雲集喺合井呢度。然後佢隔離呢一間食烏冬嘅2019年去到2023年都係有呢個米芝蓮推薦。以前同鄭金明係超中意食呢間烏冬鋪，咁但係因為今日佢禮拜一係休息，咁所以就冇開門。佢啲烏冬係超好食嘅，炸嘢都好好食，叫做兄弟堂。然後呢一間 Connect Coffee， 我記得佢係攞過獎嘅，佢嘅咖啡。咁以前返工之前就會嚟呢度飲杯咖啡，食個糕點先至返工。經過嘅一間賣玻璃裝飾嘅小店，然之後呢個就係賣黑膠碟嘅小店，仲有 coffee 喺入邊可以飲嘅。跟住一路行，呢度買鞋嘅，有賣裝飾品 vintage 嘢。呢個就係佢嘅門口 Grey Lab。以前同鄭金玲呢度飲嘢嘅時候，其實係冇咁多人嘅。跟住今次嚟呢，又有好多遊客喺入邊。跟住佢後邊最震驚嘅就係佢櫻花季節，佢後邊呢棵櫻花樹會開到好靚。翻嚟呢度 Grey Lab， 我哋坐低咗嗌咗2杯嘢飲。咁佢最主要 signature 嘅就係 Yellow Latte， 即係佢嗰個香蕉牛奶做嘅 latte。次次嚟都係飲呢杯嘢，係非常之好飲嘅嗰陣。咁陣間就可以 show 俾大家睇。再時隔幾年翻嚟，已經多咗好多遊客，同埋都幾開心。佢都而家越嚟越多人嚟呢間嘢。So sad， 佢居然而家係俾呢個咁樣嘅杯。佢睇唔到入邊嗰啲層次，佢以前咧係有咖啡，跟住有奶有 cream， 跟住佢係梳得一層層，而家佢俾呢個咁嘅紙杯喎 ，Oh my god！ 但係咁樣你點樣影咗靚相啊？佢俾呢個咁樣嘅杯，你影唔到啲靚啲嘅，其實點環保？呢個環保咩？佢以前俾玻璃杯喎，係咯，佢而家爛咗，佢而家唔使杯。我見到佢而家坐室內嘅人全部都係攞紙杯，係得唔知1、2杯。唔係喎，佢全部都係用緊呢啲即棄杯，冇人再用佢以前嗰隻玻璃杯。但係唔緊要，最緊要好飲。你係要咁樣飲，由佢個 cream 開始飲出嚟。嗰陣時係仲喺合井做嘢，其實我中間都有嚟過嘅，咁但係上一次飲應該1、2年前。咁多年以嚟飲翻呢個味道都係一樣，都係冇變過。佢個 cream 都係咁好味，佢有牛奶香，有香蕉嘅味道，跟住佢上面嗰個香蕉脆片都係好好食。大家記住嚟 Grey Lab 飲呢個 Yellow Latte。原來佢呢個紙杯咧，你咁掹出嚟就變咗膠杯，好唔環保喎咁。仲話韓國推行緊呢個環保嘅政策 ，but anyway 就變咗2個杯咯而家。咁你真係見到咧，佢係一層層㗎。有奶有咖啡有 cream， 超級好飲。Oh my god！ 我想講佢呢間嘢真係紅咗啦！佢啱啱睇，原來呢度係有限時坐係2個鐘。我仲同個 friend 講話，呢度冇限時坐嘅喎，呢度你任坐。你呢杯嘢雖然7000won，我哋頭先個 lunch 係9000won，但係你飲一杯嘢你就可以坐成日㗎啦。跟住佢話原來而家已經係要限時坐2個鐘，佢以前冇㗎，佢真係紅咗啦呢間 cafe。因為佢以前呢度仲會搞啲嗰啲 fans meeting 啦，跟住就有黐晒啲明星嘅相喺度，佢都有搞呢啲嘢。今次唔同往日，提提大家，韓國食完嘢係要還翻呢啲款㗎。Grey Lab 嘅對面，佢都係賣緊呢啲家品裝飾品。入邊嗰啲全部都係啲好靚嘅花樽啊、燈啊咁樣。合井亦都有好多呢啲好 chill 嘅小店。不過呢個就係食西餐、食 pizza 同 brunch。跟住前邊呢條街就頭先食嘢一路行過嚟嗰邊
會經過嘅一條街。然後又有呢啲小店 coffee shop， 又係好靚靚的。其實合井隔離就係連住弘大嗰條街，咁所以 explore 完合井就可以沿住呢邊咁就去返弘大嗰個方向，咁所以非常之方便。我哋而家就攞咗行李就轉第3間酒店。咁其實呢個可以講下今次住酒店。其實我哋住5晚啦，我哋係會轉4間酒店。唔好問我點解，係因為我嗰陣時諗住嚟咁多日，其實係要轉酒店，因為韓國好大。我哋本身係住江南嗰邊，琴日去咗弘大就係首爾嘅左邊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去明洞嗰邊咧，咁就喺首爾站附近。咁首爾站又喺首爾嘅中間。如果你嚟長時間，你 stay 喺韓國內嘅話，譬如你5晚又或者4晚，其實你都可以轉2間酒店，咁就方便你去唔同嘅 area。因為如果你住江南，你要去弘大，其實如果你塞車，我哋琴日係坐咗40分鐘先嚟到。咁如果你一來一回，其實 travelling time 已經用咗好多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玩完江南嗰邊，你嚟緊玩弘大嘅，你就可以轉去弘大嘅酒店，咁就方便你 shopping 完放低啲嘢喺酒店，再出去其他地方都會比較好。咁 anyway， 今次最期望嘅一間酒店叫做 UX Suite The Seoul。咁其實佢就係一個 suite 嘅概念，跟睇相房係幾大，同埋佢係靚，跟住入邊仲有個類似溫泉又或者俾你自己喺度浸浴嘅一個 area。咁佢係影相影得幾靚，咁但係希望佢到時相同真實嘅情況落差唔好咁大。而家我哋就坐緊 Uber 出發去第3間酒店，咁我哋轉頭再睇下間酒店靚唔靚啦。哇 ，OK 喎，真係。但我想講，我哋佢俾咗2張大床，然之後有呢個可以食嘢嘅地方，然後係望住成個首爾站㗎。首爾站其實喺隔離，即係首爾站。跟住呢度對出就係成個市景，呢個市廳，跟住首爾站喺呢邊，下邊係一個行人步道。然之後佢呢啲呢，小裝飾係啲石仔，其實都真係幾有情調。跟住佢仲有呢啲香薰，成間房都有呢支香味。呢啲靚靚嘅燈，好靚啊呢間 ！Oh my god！ 好開心啊！我哋今次嚟到呢間 UX Suite Seoul 呢一間，其實佢係酒店嚟，但係佢係成棟好似民宅咁樣管家式嘅一個酒店，因為佢就會問你攞卡，問你攞 WhatsApp， 是一個通訊軟件。跟住如果你有咩要求，你再可以同佢講。佢樓下咧係一個麥當勞嘅一間鋪頭，去到9樓 reception 嘅時候，佢就幫你 check in， 搞掂晒啲嘢，跟住你就去翻自己個樓層。咁你就唔係嗰種酒店模式你拍卡嗰啲，而係佢真係好似 build in 咗喺一個商業大廈入邊嘅一間住宿嘅酒店 brand 嚟嘅。除咗呢間 The Seoul 之外，其實佢喺明洞有，然之後佢喺首爾站附近又有另一間，主要賣嘅房型都係呢種一個 suite 嘅模式。一啲搞笑啲嘅條款就係話俾你知，呢個 SPA 咧沖水咧就11點之前，如果唔係你沖水佢就會影響到其他房嘅住客，因為會好嘈。如果你過咗10點之後，你就要撳密碼入嚟。其實就好似你屋企住宅咁樣，要撳密碼先入到嚟咯。咁呢度大廈都一樣。好處就係佢喺正首爾站隔離。咁如果大家去旅行都知道首爾站就係可以直接坐機鐵去到機場，同埋首爾站有一個好大嘅樂天百貨公司，咁就可以俾你買手信。咁所以我本身咧都諗住呢間係我哋成個 trip 最尾嘅住嘅間酒店，但係因為佢呢個 booking 好 full，咁所以我淨係 book 到呢度2晚。好，咁最重要究竟呢度幾多錢一晚呢？等我睇一睇先。呢度幾多錢一晚？我喺上網 book 就係、total book 咗3922蚊2晚，咁即係其實我而家係星期一住到星期三 ，weekday 4日子就大概2000蚊咁樣一晚，同埋咧
佢呢度可以住4個人咁，所以如果你真係4個人嚟住嘅話，其實都非常之抵嘅一間住宿嚟嘅，非常之推薦大家嚟呢個住宿，因為可以有 SPA， 環境好睇，地理位置又方便。好，咁我哋而家 get ready 預備去 shopping。轉完第3間酒店之後，下一集就會同大家去另一個潮牌勝地漢南洞，跟住就去我喺首爾最中意嘅解放村，因為喺呢度睇到嘅首爾市景真係超級靚。咁多謝大家睇到最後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